上面叫分子都識啦。你出邊問個阿婆，阿婆都答到你啦，係咪？你哋應該答到啩？分子嘅話咧，你幫我諗成咧係自己，即係你哋依班子女，你係你媽咪生噶嘛，係媽咪嘅子女啊嘛，你唔係石頭爆出嚟噶嘛，你媽咪唔係嚿石頭啊嘛，你唔係孫悟空啊嘛。OK， 喂，上面分子叫做子女啦，下面分母嘅話叫咩咧？有個母字，你會諗到係咩啊？Vixo，母阿媽咯，阿媽啦，mother 啦，你個媽打啦係嘛？你個冧啦。OK，咁我問下你啦，Vixo，喂，我想問下你咧，如果有一日你33歲嘅時候咧，你媽咪有冇可能得10歲啊？冇可能，冇可能啦，咁所以冇可能呢啲咪叫做呢隻咩字啊？呢隻咩字啊？冇可能咯，假份數咯，咁一嘢就搞掂咗啦，簡單到喊啊，超簡單啊 ！OK 得唔得？喂，咁相反啫嘛，子豪啊，咁呢啲嗱，你3歲嘅時候，你媽咪就23歲。你媽咪一定大過你，一定噶啦。你媽咪大過你，肯定噶啦。呢啲咪叫咩份數啊？子豪，真份數咯，佢咯，叻仔咯，就係咁樣做啦。可唔可以？跟住阿日喬問下你先，呢啲叫咩份數？大分數，大份數，幫我抄上去。7又2/3。而各位同學仔，楊 Sir 想問下你哋啦，大份數前面呢個7。佢係整數定分數？你唔好同整數，幫我抄筆記。邊個答嘅？叻仔 ，good 定叻女？幫我抄低佢一個7係整數嚟㗎，個7係整數嚟㗎。O 唔 OK？OK 嘅話咧。Hello， 各位家長，大家好啊！多謝你花時間睇啱啱嗰條教學影片。如果你想你哋嘅小朋友好似啱啱嗰班小朋友咁中意答問題，咁中意數學科嘅話咧，記得加入楊 Sir 嘅數學專科班。同埋，我哋會有免費嘅數學試卷分享嘅。咁只要你入咗 WhatsApp group 咧，我哋每星期定時都會 share 免費嘅數學練習出嚟嘅。咁記得 WhatsApp 同楊 Sir 查詢啦。